到呢個天后廣場啊！咁咧，hello 大家好，又係阿 Joy 同大家傾下偈啊！咁咧今日咧放假，咁啊踩單車經過呢個喺友愛村對面嘅一個天后廣場咧，發覺咧平時空溜溜嘅地方咧，今日好熱鬧喎！哇，多咗個好靚嘅花牌，大家望下呢個花牌先。我平時咧以前見啲傳統花牌咧係冇咁 sharp 嗰啲字，但係原來咧佢每一個花牌依家係一個燈箱仔嚟，會發光咁樣，係咯，所以咧變相咧就夜晚黑咧佢都會係好燦爛。咁咧同埋咧吸引我嘅地方咧，嗱呢個就係我部單車啦，就係我未入到嚟已經聞到啲好香嘅味道。咁啊，哇！有呢個酥炸生蠔、流浮山1號位，同埋呢啲炸蘿蔔絲前，係咯，哇！我都想幫襯。我行得開我就去。仲有呢個即炸芒果沙冰，哇！同大家快望一轉呢個有啲咩食先？哇！有啲似呢個美食呢個美食嗰啲叫咩？嗰啲美食節咁啊！哇！呢個好勁喎，臭豆腐都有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啲醋啊！哇，正啊！跟住仲有呢個湯包，哇！有啲似工展會嘅感覺啊！網紅超長1米大串，哇！50蚊一串，食得飽啊！食一串咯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啲婆婆買嘅一啲，哇！仲有菠蘿試食添，多謝你。就係呢個台灣，哇！好甜喎。咁啊冇啦，去到呢邊咧就翻轉頭先再睇下百花蜜。呢邊係買啲衫褲鞋襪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咧天后誕呢個主角咧應該就係嗰個戲棚。咁啊，我哋望一望戲棚呢邊有啲咩先。其實咧就戲棚咧就一定係做大戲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對大戲有興趣嘅人咧，就一定唔會錯過每年嘅天后誕。咁但係咧，年年天后誕咧有個問題就係咧，即係咁你中場休息嘅時間，可能啲人都會肚餓㗎嘛。咁出嚟如果有嘢食咧，就好似呢啲咁咧嚇。哇！呢個好多人排隊喎，揼條粉仔。跟住呢度仲有啲懷舊咖喱陳皮魚蛋。哇！正啊！辣魚蛋，搞到我都想整翻串先。不過我哋快啲望一望呢個，哇！呢度仲有缽仔糕。哇！點解呢個戲棚咧，點解同我之前望嘅係有啲好唔同嘅？因為以前咧，我記得對上我過嚟上年嚟呢度咧，佢都搭咗個棚嘅。咁但係個棚咧係用竹做嘅，即係全程係用竹嘅。咁唔知點解今年咧全程係呢個金屬架嚟嘅，變咗一個點講咧，即係叫做現代化式嘅一個戲棚咯。哇！咁但係即係我突然間有種感受就係，咦？竹棚其實即係唔係竹棚嘅，應該係用竹搭建嘅戲棚咧，係一個傳統技藝嚟噶嘛。唔通就此就會消失係咪？咁啊，定係因應翻，因為即係啱啱之前發生咗一啲不幸嘅一啲大火災咧，就係涉及一啲竹棚同埋一啲易燃物品啦，所以咧佢哋就改造係用呢啲金屬啦。咁 anyway 啦嚇，但係感覺上咧，佢個空間感係好強啊，超強嘅空間感啊！哇，其實呢個又咁睇喎，我依家入到嚟望上去先至發覺咧，原來佢其實咧又唔係完全冇晒竹嘅結構嘅喎，即係佢最主要嗰個支撐嗰個四邊咧，呢度睇到啦，四邊或者係啦，就係用一啲叫做金屬嘅接駁支架咁樣去做嘅，睇落都幾穩固添。咁啊，因為用一啲幾何形嘅方式去堆砌咧，咁個結構睇落就好穩陣。咁啊，同埋佢嗰個橫梁都係用翻
呢啲金屬結構去支撐。但係個頂咧，頭先我講到啦，就係都係用翻啲竹嘅，即係嗰個頂蓋。咁啊，即係結合翻傳統同埋一啲現代嘅搭建嘅技術咯。咁啊，都開心嘅，咁樣就唔會話完全消失，完全消失咗嗰個傳統嘅一個搭建技藝。咁啊，嚟到呢度咧，即係其實都想介紹咧，呢度其實我哋有一個花炮展覽館。咁啊，嗱，呢啲就係花炮啦。所謂嘅花炮係即係啲圍村咧，一年一度都會有個搶花炮嘅節目，就係大家鬥整得即係靚啦，然後又有啲即係可能比賽咁，好似選美咁啦嚇，選啲花炮出嚟啦。咁啊，所以佢呢度咧就擺個埋出嚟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天后廟啦，呢個就係正式嘅天后廟。風調雨順，心想事成。哇！依家全部咧用咗啲 LED 做嘅即係嘅花牌咧係好靚嘅，但係你一見個鏡頭咧係閃嘅，其實我望咧就係唔閃嘅。咁樣因為個 LED 咧其實佢係有啲高頻嘅閃力，只不過肉眼平時睇咧係睇唔到。跟住喺個天后廟出面咧就有個細嘅花炮啦，潤福堂花炮會。其實我覺得好靚啊！睇花炮咧，由底一路望上去咧，你會望到唔同嘅一啲傳統嘅即係中國式嘅一啲小飾物，同埋好似呢個燈籠啦，同埋咧其實花炮咧有啲似係一個迷你嘅一個塔啊！即係嗱，我自己感覺啫。咁啊，所以咧佢一層兩層啊，第二層咧你會見到有一啲龍啊，一啲兩個好似一啲將領嘅一啲小雕塑，其實咧就栩栩如生嘅做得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就再上咧就有啲好有呢個好意頭嘅燈籠，寫住丁財兩旺、事事順境、四季平安、花開富貴。哇！跟住嚟到呢邊咧有一條好多啲福語啦。跟住仲有幅畫喎，我記得係兩邊係好對稱嘅，壽眼、壽雙霞、寒城菊字花，哇，好難讀。好啦，我哋睇埋呢邊先。其實咧，我一路係聞到好大嘅香嘅味嘅，因為咧好多人喺呢個時間咧就裝香。咁啊，繼續睇埋呢個，欣賞埋呢個花炮。再高啲咧，我就上唔到啦。不過咧都可以 zoom 埋去睇下嘅。咁咧有幾個，我諗可能係一啲仙人，即係一啲神仙嘅角色。咁啊，哇！最頂仲有一隻，唔知係咪悟空啊？好似馬騮咁樣嘅角色。仲有兩隻玩緊呢個皮球嘅唔知係貔貅定係獅子啦。攞定定啊嘛。OK。聽日咁多人。哇！好熱鬧啊！咁啊，始終都係裡面人哋做緊儀式咧，我都唔方便咁樣入去睇人哋。不過咧，聽日先至聽到好似話係正日啊。今日咧係一個準備階段嚟嘅，因為聽日星期六就會係放假啦，好熱鬧啦。哇！好多人就喺度焚燒一啲祭祀嘅冥鏹啊！平時呢度都有嘅，呢個天后廟不嬲都喺度，只不過咧呢個天后廟廣場咧，你幻想我依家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吉咗嘅，平時係只不過依家咧就搭建咗一個咁大嘅氣棚。咁啊，望一望佢呢個氣棚，點解呢度咧就多咗一個新會商會中學嘅一個展覽先？20國家安全領域，順便就講埋20樣國家安全領域嘅嘢，網絡安全、生態安全、糧食安全、資源安全，橫掂都係擺個棚啦，順便就宣傳下國家安全咁嘅意思。哇！聽日呢度一定係好熱鬧。今日個座位好似唔係好多咁樣，可能係即係只係俾一啲特別嘉賓咁樣去
即係去睇嘅啫。我見到啲演員啊喺度開餐啊，食緊盤菜啊佢哋。今日純粹咧可能係一個私人性質嘅聚會，不過咧都開心嘅，因為我聽日咧反而咧可能就未必會嚟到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先睹為快，咁啊參觀下呢一個戲棚，同埋第一次見到咧唔係完全用竹去整嘅一個戲棚咯，因為即係成日經過嘅時間，每年咧踩單車經過呢個屯門河畔咧，梗會有一次半次俾我撞到佢搭建呢個棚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呢排咧我就唔係踩單車翻工經過呢條路啦，以前成日要踩單車經過，咁啊所以咧就睇住佢起嘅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咧我係突然間一嚟咧就已經見到佢已經標咗個壇出嚟。可能真係快好多啊！用呢啲金屬搭棚嘅方式咧，即係金屬嘅結構再加埋嗰個上面竹棚咧，就會比傳統嘅方法快好多。哇！呢度又好香，聞到有啲煎呢個 pancake 啊，泰國香蕉餅，同埋有個薯餅芝心流心漢堡。哇！呢度就係有啲台式嘅嘢，大腸、小腸、韭菜盒。哇！好吸引喎！哇，正啊！好啊，唔該你。哇，仲有呢度都仲見有埋呢個 Panda 喎，Food Panda 都有得送外賣。哇，呢啲手抓餅，綠茶雞蛋仔，綠茶雞蛋仔，哇！呢度有雞蛋仔有嘢飲。哇 ，anyway， 如果大家真係住附近咧，或者呢個週末咧冇諗唔到有咩節目可以入嚟呢度啊，兜個圈睇下。咁啊，買啲嘢食，咁啊我都諗下買啲咩食好。喂，今日分享係咁多先，拜拜。